唔係啊 ，Never。Hello。我想問啲聲得唔得？首先睇下啲聲 O 唔 OK 先。唔得。有時要揾人 live 睇嗰啲流。哦，係喎。係啊，你交俾你哋啦，我唔識啊。我睇得唔得？sorry。清晰啊，大家話。好嘢！全力以赴。多謝大家支持我哋嘅大結局，你哋係咪全部人都有睇㗎？點解我見唔到個 live 嘅？有啊，好好啊。Hello。阿信交俾你啦。交俾我做咩？你哋想做乜嘢啊？咦 ，L 我哋坐上嚟啊！我哋使唔使等多啲人，定係要點樣，定係點㗎？你話事啊，老細。其實佢已經700幾嘅啦。哇，咁快啊！700幾啦已經。因為皮皮有。好多人話你好靚啊，你回應下啦。有咩？啱啱佢講啊。多謝。真係我太高本自己7.7。嗱，如果去到1000嘅，我哋講嘢。我哋自己做自己嘢先嚟。自己做自己嘢先。如果去到1000嘅話，呢隻公仔就會開就會講就會開封啫，只係就會開封啊！只係打開佢交。唔係嗱，如果第1000位入嚟嘅呢隻公仔會就會唔見咗。只係離開個鏡頭。會有啊，有上緊啦。哇，700啊！嗨，全部都嗨。喺度教我㗎嘛。我想要啊！要咩啊？我想要呢隻嚇。好得意啊！係啦，大家快啲回應下即係睇完呢15集啊，或者啱啱睇完嗰集，你哋覺得點啦？靜晒。120個有機嘅一次係正常嘅正晒。喂，你諗睇先做咩事啊？呢隻公仔就第1000位入嚟嘅時候就做乜嘢啊？再算咯，就算啦。好冇吸引力。好得意㗎！我可以有小龍喊氣好強，喊死。我係啊，其實我係好攰啊，即係我一攰咧，我就會眼濕濕㗎啦，即係喊路嚟㗎嗰啲係。喊路。係啊，喊路嚟㗎，打喊路嚟㗎。啲人問幾時有衫？係啦，幾時有衫？問下咯。係咪 T 恤啲衫啊？幾時有衫啊？佢邊得件衫？有衫啊！喂，大鑊啦！真係去緊1000啊，點算？有冇多一隻公仔啊？大鑊啦！有人話你點樣知第1000個人係邊個啊？睇到哭成㗎！狗喎！你第1000個咧，如果打1000就個個都打1000㗎。有人話星之子同埋 Kenneth 切咗未？喂，嗱，導演再拎埋呢隻杯1002。切咗未啊？哦，係咯。呢啲係屬於周邊啦，但係就唔係係咯。先嚟啊！好中意先嚟。係啦，可以上但係就唔係賣嘅。 OK，好有人好中意 Cindy 1次，有人好中意 Cindy 2次，有人好中意 Cindy 3次。Cindy 嘅飛吻咁俾大家。點解好多人想要頂帽啊？我想要啊！呢個想要頂帽啊！頂帽去到2000 OK。哇喂，仲有啊，好多周邊啦。3000。你咁大我哋係年宵嚟。但係呢啲周邊係唔係賣嘅？不過咧，你話係咪想要係可以有嘅？不過咧就要睇之後點樣去發布呢個消息啦。係啦，喂999啊！而家呢度。唔係會1000。我係啊，好似股票咁樣啊，係啊，又1008啦。回應啦。我點知你自己無啦啦衝個頭出嚟講？有人話阿信係世紀騙徒啊？點解咧？我出錢。因為你未睇啊，好難答你。哎呀！嗱咁講啦，第1000個係好 lucky 嘅，咁啊 Yoshi 就係單身嘅，咁就你唔好知啊！咁啊第1000個就有機會可以
哇紅到你睇佢塊面。哇！即刻冇人認第1000個喎，即刻冇人認第1000個喎，即刻話sorry 啊，我係1003啊。唔係，不如咁啦，嗱1000個，我哋而家快阿信問一個問題，答到第一個答到嘅就有呢個公仔啦，好唔好？可唔可以㗎？有冇可能做到啊？係咯，我哋點樣？唔係 Yoshi 會話唔係，佢話佢會自己親自送俾嗰個人㗎啦。唔係面交，唔係面交。哇！又唔係面交啊，即係玩人啊！你呃人哋啊？唔係我 DM 你 OK，我自己 DM 你。哇！再重申一次 ，Yoshi 係單身嘅。而家個重點係我哋要。唔係，不如咁，而家呢3樣嘢咪都送得㗎？呢3樣杯嗱3個人啦，好嘛？揀3條問題啦。呢個係最終極嘅，即係第3個。第一個送咗咩先？你想？有杯有衫。有衫係有衫。咁啊，OK，咁啊問第一個問題難啲嘅，真係難啲嘅，因為要都要佢哋花啲時間去諗咧，然後即刻答到第一個人啊嘛。新嘅呢？係啊，諗一諗先咯。我哋傾住偈啦。編劇幫手錄啊。係喎。哇，係咯，喂 ，Ella，順豐快啲幫手。唔係嗱，總之咧，我哋今晚呢個 live， 我哋係會送出呢3份禮物啦。咁啊，第一份禮物就係呢件 T 啦，即係 PayPay 得嘅 T 啦。之後咧就係呢個 PayPay 得嘅杯啊。最後就係呢隻披皮啊！呢個披皮有 number 㗎。喂，係喎，睇下咩 number？ 34。哇！係因為咧呢一個咁即係點啊？我咯。嗱，因為呢一隻披皮咧。係得100隻嘅啫，34號都係得1個。係啦，係1至100，咁而佢呢個 pat pat 位咧就有個34號嘅，係啦，所以係獨一無二嘅，獨一無二嘅。新 logo 嚟㗎呢件。係啊。咁如果我哋諗到就話嗰個問題出嚟啦，如果諗到就。好啊，而家傾住計先啦。好啊，咁即刻問有冇觀眾係喺嗰個Q&A 嗰度係攞到700分㗎？嗰啲唔可以答，嗰啲唔可以答。已經攞咗啦，嗰啲攞咗 T-shirt。佢攞咗 T-shirt 㗎咯喎。分享下咯，我哋叫做其實我哋啱啱好開心嘅，即係雖然有啲人就要做嘢啊，咁啊，所以未必嚟到啦。即係有人問啦，阿掌門喺邊啦？就係因為咧，阿 Lockman 佢好努力，佢按緊 show 啊，係啦。係啦，咁而咧除咗大家可以係啦，可以睇阿Lockman 同阿炳嗰個 show 啦，咁啊，亦都咧嚟緊咧可以睇阿 Peter 嗰個 show 嘅。咩嚟㗎？你講啦，你講你個 show 啊。我嗰個 show 叫做真 live show，就5月30號做到6月幾號嘅。至於做到6月幾號咧，大家密切留意啦。係啦。仲係啊！同我同場一齊演嘅，仲會有哪一天我們會紅嘅 Jackie、Ray蘇振咩維啊？蘇振維係啦，康少真係康少，係啦，康少有份做嘅，亦都係有哪一天我們會紅嘅，另外阿仙都有係啦。都有出過第1集嘅。冇錯，所以係啦，所以大家拭目以待。多謝你哋啊！呢啲好難信㗎，佢除非影到出嚟㗎咋。我覺得係咁講啊！多謝你哋啊！但不過都係心意嚟嘅，多謝。睇咗歸數，我係多謝，代阿炳同埋 Lockman 多謝你哋。再睇。咁Marcus 咧，即係阿 Stanley 咧，佢啱啱都有同我哋一齊睇大結局嘅。不過佢日因為要做嘢咧，聽朝開好早，咁所以佢就又係翻去休息啦。係啊，咁我哋講下咯，我哋啱啱一齊睇嗰個大結局。我自己最感動嗰個位咧，係我第一次喺戲院睇，即係電視 live 咁樣去睇咯。咁係成個氣氛好開心嘅，亦都真係成個團隊真係拍得好好，我自己好感動。你哋都分享下。點解咁正經啊？好驚啊！我冇事啊嘛。咪分享嘛？你想點啊？如果唔係，咁你想傾咩啊？喂，不如傾下你點解單身嘅？係啦，不如我哋唔好正經啦，我哋傾啲八卦嘢啊！喂，講真，你自己擇偶條件係點嘅？你講嚟聽下。唔係，我而家嘅擇偶條件好高，因為想係機械人啦，跟住又多元啦，即係所以呢個劇係可以擴闊我嘅思想。你而家個擇偶條件係要機械人？唔係，即係咁 toxic。
即係 open mind 啲咯，即係好似我哋劇入邊嗰個感情線咁，又唔好亂，唔係亂嘅，我哋亂中有序 ，OK？ 即係我哋雖然多元，但係都係 maximum 得4個人嘅啫。喂，咁你不如期待外星人溝你啦。唔好理佢啦，唔好理佢啦。唔中意外星唔係講真啦，你單身係憑你實力攞翻嚟嘅。喂，分享下睇完嗰個結局有咩感受？感動咯，同埋我真係好中意啲配樂啊！我想有啲配樂出嚟啊，即係主題曲啦，即係早兩集終於聽到成隻主題曲啦。好辣嘅啫。同埋今晚嗰啲即係片尾個配樂咧，真係好正，所有佢帶到啲氣氛，勁開心。同埋喺戲院聽到喎，係個投入度好高㗎。係啊，配樂啊，唔係即係嗰個配樂咧一起咧我就眼濕濕㗎啦，好勁啊首歌！即係上一集我記得係上一集嗰首歌一出嚟咧，其實我係睇翻嘅，咁我睇翻網上版啦，咁網上版有歌詞字幕咁樣，我睇翻啲字幕咧真係好重，所以真係要大力讚呢一首歌，真係用得好好。分享下啦。我自己都有，我最後睇呢幾集我係喊到黐咗線㗎，係啊！之後啱啱好開心啊，一齊睇大結局呢件事。大家都要攞紙巾啊！係啊，有攞紙巾啊！唔知應該係咪好多人都有喊？電影版喎，有人話可以電影版喎。諗得過。你哋分享下。係。冇咩講。多謝咯，跟住我記得頭先有個 comment 問拍大台理論有咩感受？開心嘅，咁但係因為年幾前嘅自己咧，咁我嗰時而家睇翻，我會覺得我自己做得用力咗啊！我見到個 comment 係啊，我有個 comment 係俾我自己，我覺得 OK。平時啲網民啲意見，有時候通常插嘅話都係啲好無謂肥啊之類，都係嗰啲 comment 噶嘛，通常唔理噶啦，我慣㗎啦。咁但係有一個 comment 就係話，我覺得阿霞做得太用力，咦，我覺得喂 OK 喎，你講得啱喎，有啲位我自己覺得真係用力咗啲，即係個人唔夠鬆，所以如果有得繼續拍就好啦。係啦。咁你有一個位冇用力嘅。係啦，嗱，嗰個位就真係抱住假 Lockman 啦。咁嗰日咧我記得真 Lockman 都有抱下嘅，但係佢哋真 Lockman 都有抱，係啊。佢set 咗個馬鞍咁樣，跟住就放佢喺上面。我係啊有影到上半身係咁樣，即係鬥住影幾下先噶嘛。咁好啦，到真係個替身嚟到嘅時候再鬥，我屌好撚錯。寧願抱真 Lockman。真係咁樣震住，跟住所以咧但係都係雖然攝晒 pad，咁人哋都係肉身一個啫，只係最後掟咗兩次，我終歸我都係冇郭生嗰種瀟灑嘅感覺，冇啊，哎呀！喂，我想同你講，你放心啦，我阿哥好中意你啊！多謝。係啊，我阿哥好中意佢嘅演出啊！呢個係你幫你阿哥示愛定咩？唔緊要，我阿哥成日叫我幫佢示愛㗎。係啊，佢又中意 Locker，又中意佢，係啦，成扎香城嘅都勁中意。多謝啊！係啊，多謝。好。係啊。OK thanks。我冇睇大結局啊，我未分享到住啊。啱啱編排望緊呢個牌。我轉頭都分享，因為我睇晒嗰14集嘅。其實我覺得係我哋上一次第一集一齊睇完之後呢，其實氣氛好好，我哋係咁話要再一齊睇多次，而又冇一件事，所以好開心今次仲要可以喺戲院睇啦，咁所以個氣氛係非常之好嘅，咁所以係好開心，同埋呢，即係睇到後段聽到大家開始拎紙巾出嚟咧，好有成功感啊！即係雖然唔係好關我事，但係覺得好正咁樣。我自己就睇晒之前嗰14集啦，即係今日我唔得閒睇住啦，轉頭我會翻睇噶啦。咁但係我睇完尋晚嗰集之後咧，其實我自己都幾 emo 嘅，係啦，即係我又唔係喊咗出嚟，但係好屈啊個人，即係哎呀完啦！我哋成個即係跟住尋晚又同阿簡 WhatsApp 咗一輪啦，跟住佢話由上一季20集，跟住今一季15集，夾埋35集。我哋呢個旅程，呢4年來嘅旅程，好似都係咯，
係啦，都有好多畫面啊，好多屬於我哋嘅回憶啊，好多 moment 啊，係我哋一齊建立咗一齊係啦，我哋個 bonding 好強啊，令到我未睇大結局，我都已經好湧動啊，某程度上係啊，咁亦都好唔捨得咯，即係作為一個喺入邊有份參演嘅人，跟住我而家搖身一變翻一個觀眾去睇翻第二季，哇，好唔捨得啊，係啊，就係咁啦，所以希望。問咧話你同小龍嗰個飛鵝山排咗幾耐，話好正嗰場英雄本色。咪之前我同小龍係咁睇嗰條片咯，係啦。英雄本色啊嘛，係咁睇嗰條片咯，跟住去到飛鵝山又勁凍咯，跟住記得係啊4度係最凍嘅嗰日嚟㗎，係上到去咧，就算我哋唔使到，我哋即係已經係有啲厚褸着，咁但係佢慘啲啦，即係我仲有件大皮褸啦，佢就一定要即係着翻單薄嘅嗰啲衫啊嘛。係凍到係真係震㗎嗰日係。係啊，所以唔好介意我嗰日有啲涼，講係生理反應嚟㗎。啊，又俾我 challenge 大家，唔係要證明話俾人聽，我哋 program 話喂，其實呢一句係難發音㗎。challenge 下你哋自己試下念下。唔係證明咩？嚇咩啊？唔係證明咩啊？唔係要證明，唔係要證明話俾人聽，我哋 program 話喂。但係要好快，語速要好快。每人試一次啊！我呢度講唔係要證明話俾人聽，我哋 program 話喂。唔係要證明。唔係要證明話俾人聽。唔係要證明話俾人哋聽 program 話喂。係啊，我哋啊，係啊，唔係要證明話俾人聽，我 program 話喂。有時唔同。我都唔記得咗，我哋有冇我哋定我啦？係要證明我哋咁喎。係啊。好 OK。好，我試下先，我試下。好，準備。3、2、1，睇。唔係話俾你。喂，嗱，係啦，最講得最快嘅岑嘉琪。係啦，唔係要證明話俾人聽，我哋 program 話喂。咁啊，啱啱。喂，攞水走啊你啊！阿小龍行開咗，咁啊而家小龍咧就翻嚟啦，就可以訪問翻你，即係我哋啱啱一齊睇完嗰個大結局。真係要有人試啊！你試一次先啦，每個人試一次。咩啊？嗰句嘢係咩啊？唔係要證明話俾人聽，我哋 program 話喂。唔係要證明話俾人哋聽，我哋 program 話喂。係啊。唔係要證明話俾人聽啊？係啊。唔係要證明話俾人聽，我哋 program 話喂。嘉琪話有咩？係啦。係啊，我哋講翻先啦，因為啱啱小龍咧行開咗咧係。俾逐個試晒先。啊，好啦，試下啦。唔係要證明話俾人哋聽。唔係要證明話俾人哋聽，我哋 program 咪要喂。得唔得？唔係話要證明我哋 program 話喂。唔係要證明話俾人聽，我哋 program 係咪啊？唔係要證明話俾人聽，我哋 program 話喂。係啊。唔係要證明話俾人聽，我哋 program 話係喂。點解呢個好似有啲語病？唔係係咯，都覺呢句嘢好似唔順咁嘅本身。嗱，唔好挑戰。唔好挑戰呢個本質啊！有佢嘅邏輯喺度。係啊。唔係要證明咩話？唔係要證明話俾人聽，我哋 program 話喂。唔係要證明話俾人聽，我哋 program 係 right。我掠咗啦，我掠咗啦。啱嘅係 right。好啦，另一個口齒令嚟嘅。 OK，唔係要證明話俾人哋聽，我哋 program 係喂。哇！好嘢。好，而家含住嚿冰再講。係啊。因為我哋好凍啊。係啊，我哋嗰日好凍嘅。係啦，真係唔好意思啊，大家多多包涵。講翻，因為啱啱你去咗揾編劇嗰啲問題啦。咁我哋啱啱傾到就係大家分享少少，因為我哋難得今晚係一齊睇 live。咁啊，你睇完個結局，你有咩感受？分享少少咯。其實咧，我到而家咧，我有少少未過㗎。唔係，我諗係因為一路睇緊嘅時候咧，其實我諗由第13集應該係大概13集到開始，其實有好多我哋flashback 翻嘅第一季嘅嗰啲嘢。
咁因為我個感覺咧，我覺得好得意嘅係，我覺得好似平行時空咁啊！即係我平行時空嘅意思係，我哋係演員，我哋呢一班人一齊去做呢一套戲，然後同時之間喺入邊，我哋呢一班人亦都即係我哋嘅角色，我哋一齊經歷緊一樣嘢。咁而呢樣嘢，我哋一齊高呼咗4至5年嘅時間。咁當嗰陣時即係一睇翻 Bomb Hub 1.0嘅嘢係啦，或者第一集好多一啲電腦房啊，我哋 Bomb Hub 一齊去搞 event 啊，我哋所有人一齊即係拼搏啊嗰啲，其實我哋第一我哋即係每個演員我哋去做嘅時候，我哋真係擺晒我哋自己嘅感情落去。咁所以我話個平行時空嗰樣嘢係，我覺得好似同步一齊發生緊。咁所以當我睇到嗰啲畫面嘅時候，我就記起即係我哋當時其實我哋一齊點樣去努力，即係每次嘅拍攝佢當中一定會有開心，亦都有好多會面對我哋要困難嘅時候。但係嗰陣時我真係好記得，我哋每一次我哋都成班人一齊去面對，一齊去處理好佢。我哋又一齊笑，我哋亦都會因為有啲劇情，我哋好感動，我哋一齊喊。咁所以即係去到頭先咁其實我一路都聽到好多紙巾，係啊。咁我自己我都忍唔到嘅，係啊。咁同埋即係好似去到而家呢一刻，我哋過一段落啦，即係喺呢一度啱啱我哋暫時畫上一個句號。咁好似即係咯，我哋呢一班幫洽嘅人，同埋我哋真係拍 IT9嘅呢一度成班人，即係我哋一齊經歷咗咁樣嘅4年，係啊，咁我係咯，即係嗰個感受咯。呢個完結係另一個旅程嘅開始，係啊，將會係呢度邊場戲最難做喎？邊場戲？咪真係要讚嘅，其實即係凌文龍呢個人咧係忍住啊！係啊，因為阿玲啊，我叫阿玲啊，係啊，阿玲佢真係堅抽嘅，真係堅抽嘅。即係我相信其實除咗觀眾啊，其實我哋演員自己睇，我自己係好欣賞凌文龍嘅，真係覺得佢真係好勁，好有感染力，真係犀利，係啊。同埋同佢對戲係好安全，係啊，即係一定即係好交心啊！大家好願意交出嚟啊，好放心啊。喂，咁啊，你講下，即係有冇邊一場你覺得最深刻或者最難唔知啊？你睇下你感受。我反而我首先我好想講係今晚嗰集，即係我哋最後我哋喺幫洽嗰度，然之後我準備要離開，然之後你哋逐個同我講嘢嗰段，對我嚟講，我其實我唔使 prepare 㗎，因為全部都係你哋㗎，係啊，全部都係你哋嘅，由一個人。同埋我自己咧，我想話我睇即係最後嗰幾集蒙拎走咗咧，即係我覺得好唔慣啊，有少少。啊，係。即係真係少咗一啲嘢咁樣咯，即係睇住呢一班人，同埋我唔知，我覺得今季咧我自己有一樣嘢，我好想多啲嘅先，其實係我哋成班。我覺得今季係少咗啲我哋一大班人，因為其實1.0我哋好多咧，咪好多時候一班人啦，好多時候即係所有嘢都係一齊去解決㗎嘛。之後今季我哋大家都各自有大家嘅事務要處理，因為有自己嘅事要去解決啊，成長啊。所以我今季一睇到見到我哋喺個即係喺翻PayPay 德個公司咧，我哋一班人咧，我睇親嗰啲先，我都有啲開心。係嘅，唔知點解。係嘅，係啊，終於有我哋成班一齊嘅先啊！但係不過冇辦法，你嗰個離開係一個炸彈嚟嘅。哦，係啊，係啊。係一路儲落去，直至到哇完咯喎，出埋 credit 咯，都未出嚟。跟住一見到你咧，大家係覺得哇好震撼。係啊，真係好靚！你亦都真係好靚女，係亦都亦都演得好得啦。咪睇演得好啊，係演得好啊，係啊，演個靚演得好好，我覺得。所以我自己都好開心啦！我自己之前有套戲都係同 Hannah 一齊拍，我自己係所以點解咧？小龍咧喺嗰碌棍咧要拗我啦，就係咁解咯。即係你上市嗰度飛埋嚟。我哋跑幾剔噶嘛？我冇記錯㗎。係啊。喂，講開嗰單嘢真係堅係無奈啊！跟住好似有人話我哋又可以抽緊唔知邊個嘅水啊嘛，但係我哋嗰陣時冇冇諗㗎，純粹想玩，純粹想 personal attack。唔係嗰陣時咧，你講先。咪最嬲係咩？最嬲係夾好咗。
嗰支棍咧就話一定要飛向我哋嗰邊。咁跟住咧，導演就話：喂，冇辦法啦，因為你嘅角色，你嗰個位你就唔可以揞住，因為好怪啊，你遮住。咁咧，跟住咧 ，Frankie 同阿 Lockman 咧就你睇翻咧，佢哋已經好早 ready 定揞住咗自己嘅。我又要喺度一路係咁喺度拍手，我唔俾喎。我又諗緊唔好啦，唔好飛埋嚟啦。其實飛到你之前係飛中我先嘅。哦，係你記唔記得飛中我隻腳嗰個位？係喎係喎。跟住你話不如就飛啦。係啦，跟住仲要話痛啊嘛，跟住我就好痛，係啊，咁即係要飛落我度。咁嗰個係真係撞出嚟嘅，咁然後係好成功啦。我覺得最正嘅係因為其實我哋係 NG，即係我哋拍咗幾次，即係揾一個最靚飛埋去嘅嗰個位。但係做得最正嘅係真係打落去嘅時候，我覺得個螺先至係最犀利嘅，佢好配合我哋啊！佢一敲落去，然後又飛，係我隻手又撞到落去嗰個螺嗰度。冇錯。然後最好玩係我哋可以成日咧試好多，即係劇本冇寫呢啲噶嘛，我哋可以係咁玩呢啲。係。因為其實我哋基本上係每日我哋翻到去，我哋每場開始之前，咁阿簡啦，跟住阿峰同埋 Iris 咁樣，我哋就成班演員，咁我哋就會即刻試排嗰場，跟然後排嗰場嘅時候，我哋就會即刻諗，有冇啲嘢可以再擺落去玩咧？咁我諗尤其是今次添啦，即係今次我哋因為大家好有默契啊。係啊，已經好知大家角色係點樣發生。你發唔發覺咧？係嘉琪一定會最後尾句係。係啦，佢一定係 Antag 王嚟嘅，係啊，係啦，一定抽水嘅。所以我哋今次咧，我唔知大家有冇發現咧，我哋經常咧都會無端端話Kenneth， 即係我哋會提 Kenneth 㗎，即係我譬如話係啊，今集全部一有圍咧，我哋就會係咁 Kenneth 咧。係啊，或者除咗 Kenneth 嗰啲啊，係啊，係啊。哦 Kenneth。即係大家要有共識啊！唔係你照講啊，我 cut 啫嘛。咁啊，用咗好多啦。同埋我睇翻我哋好多，我今季我都夠膽同你哋玩臨尾嗰啲咧。我記得有一集係東邪叫我哋咪行出啲嘅。哦。之後嗰個閂門，我忍笑緊到癲咗，做咩咧？你知唔知出嘅時候，我聽到你把聲，你都係焗緊㗎嗰陣時。我真係知道我焗緊。你係嗰個聲係。做咩啫？做咩要咁聽佢講啫？太開心啦！我哋太開心啦！真係玩，因為真係玩。我記得我係唔吸煙。仲要你之後其他人嗰啲，跟住你都係腳，你行多一步，再行多一步，係啊。係啊，嗰個你要講啊，嗰個冚咧，其實阿導演有講就係話，其實後邊係冇特定嘅路線要行嘅，即係總之冚完就係㗎啦。咁然後咁我就冚完之後咧，我就好記得就我睇大家真實反應啦。咁我就冚完，我就揾人幫，即係揾人求助。即係我會諗就咁佢哋都叫做同我出生入死啊。咁我就向住每一個人求助啦。我就哇好痛喎！哇冇人理過我啊！大家好似係冇夾過，然後大家都一齊行開。我係有忍唔住焗咗蟹，播埋出嚟啦，跟住又播埋出嚟啊！係啊，我係跳出咗嗰個鏡頭，我係望埋阿導演啊！我話喂，哇，冇人幫我，跟住然之後導演都冇嗌cut，亦都冇理我。咁佢又揀我最近嘅，因為我坐喺我哋南邊張台，跟住佢又劈走我食緊嗰塊餅，你嗰個餅咯。係啦，我亦都估唔到導演會用埋我爆嗰個。咪但我覺得我哋可以玩得咁癲咧，係因為我哋不論演員啦，同埋團隊好 close，亦都好信任啊！即係我哋好願意將自己攞出嚟，佢哋亦都好願意去同我哋去傾，所以我覺得先至會有呢個咁樣嘅效果。即係如果唔係咧，大家就好 honest 咯會。係啦，即係如果我哋唔係因為咁有默契或者咁認識大家咁信任咧，未必可以咁放嘅，所以呢個係好難得嘅默契嚟嘅。係啊，啱啱要提一提啊，有人講嘅就係我哋PayPay得嗰個 official 嘅嗰個小編啦，即係啊，因為佢有講嘅，佢話喂唔讚下我嘅咁樣，其實要讚，因為咧佢哋係自己係啦 ViuTV 入邊嘅員工，佢哋自己去選擇去做呢件事，因為佢哋自己都覺得好好玩。係有人工啦，都有糧出啦，都有糧出啦。但係但係真係要讚，因為全走人都冇呢啲嘢，咁 IT 狗有。我真係我覺得小編係做得好好嘅。
係，真心多謝你。唔係應該咁講，多謝你喜歡 IT 狗，亦都多謝你咁用心去幫我哋宣傳啊！係多謝。佢真係覆得好密係啊我見到佢係秒覆㗎。係啊。其實你有冇瞓覺㗎？我想問。有人我係見到佢真係凌晨3點幾4係啊點都會喺度講緊咯，唔係同埋我覺得好正嘅，佢成日咧會用PayPay 得嘅員工嘅角度咧，又會鬧老細啊，老細係咁樣㗎，係啊，係好好。加埋呢個咧，嗰個100題嗰個咧係佢哋諗嘅。好勁啊！咁係有啲離譜嘅嗰個，係你唔睇係唔會做到係。我哋都諗唔到咁多。阿峰 Alex 你有冇玩啊嗰個？我得300零分。冇錯，連我哋嘅編劇啊都係300零分啊。神之眼啊都係400零分咋。咪所以佢哋真係200零嘅我哋呢啲。係。蒙拎隻杯自己記得。有人滿分啊！係冇錯冇錯。咁啊另外我哋要等阿小龍 ready。小龍 ready 係諗緊，係啊。唔係我哋另外好第一題。係啊係啦。OK。新版 PayPay 得 T。冇錯，PayPay 得 T 啊。OK， 首先係啦，呢一題簡單少少啦，但係都有少少。我哋講咗規則先。好。就係咧嗱，咁啊小龍咧講完問題出嚟之後咧，我哋就係冇辦法，我哋就信嗰個即係 live 嘅直播咧。總之第一個我哋見到佢答啱，而佢係第一個人出咗嚟嘅咧，嗰個係啦，咁我哋就會 cap 低啦，咁我哋就會有人DM 你，就會送呢份禮物俾你啦。咁啊，多謝大家參與啦。好，邊個 cap？有冇人 cap？我哋有。OK，得係啦，東邪。應該要講咗個答案俾佢聽先啊。咦係喎，會唔知㗎？係。咁啊呢個時候我哋亦都衷心多謝成個團隊啦，因為真係如果唔係導演啊、編劇佢哋用心咧，都係啊，即係剪接啊、所有啊、配樂啊、所有，其實我覺得呢個係唔係一個人嘅力量，一定係一 team 人啊。所以我成日好中意我哋好中意拍攝，好中意拍攝嘅原因就係因為係一 team 人嘅力量嚟嘅。所以多謝大家都用心參與 IT 狗啦，係啊，多謝。喂，係咪你未講分享？講埋。我分享首先我覺得應該係咁講，因為咧我知道導演咧要俾一條我翻嚟啦。講笑。我唔講啊，定係想聽我唱歌？講埋先，哇，咁你唱埋先啦。唱歌。第一句係咩啊？分享少少啦。唔係，我都分享少少嘅。因為阿炳唔喺度啦，但係我第二季我真係好想多謝我嘅 partner 阿炳啦，多謝藍 B 啦，因為唔係啊，佢唔喺度啊，因為我要提一提佢，因為我拍嘅時候其實第二季我好緊張，因為好耐冇拍電視劇啦，即係大家都知我離開咗 Viu 啦，係咪先？咁所以我好緊張嘅。咁但係咧見到大家咧，其實一坐翻去嗰個景嗰度着翻個 costume 咧，已經嗰個感覺翻晒嚟啦，咁又你哋永遠都係我嘅安全網啦，所以多謝你哋，係真係多謝你哋。跟住之後，係啦，跟住之後，因為我知道咗即係有一條愛情線啦，咁嘅對手係阿炳嘅時候咧，其實導演都俾一個好大嘅強心針我嘅，佢就話冇問題㗎啦，你信阿炳啦，即係佢係一個好戲之人，咁你就佢會神 carry 你㗎啦，咁 which is 佢真係神 carry 我嘅，咁多謝 Peter 啦都，係你哋兩個前輩。喂，前輩，飲。喂，係咪前輩先？前輩，我哋啲後輩年紀都唔係年紀唔關年紀事啊，就係多謝。高帽最緊要除得快。好啦，小龍已經 ready 啦。咁我哋而家首先第一個問題先，我哋 total 咧係會有3份禮物，有3條。咁我哋而家問咗第一條先，而呢份禮物咧就係 PayPay 得嘅 T。係。好，仲要係啊，係。擺過喺亨娜嘅頭上面㗎，搭過佢背脊。係啊 ，OK。開光啊，開光。好 OK， 好啦，呢一條問題就係，我都好緊張。大家知道 Taylor Swift 嘅演唱會啦，係咪 ？OK， 咁阿 Marcus 係佢提出㗎啦，因為佢就講咗話係佢嘅大學同學嚟㗎嘛 ，OK。跟住然之後咧，大家咧就喺嗰度咧，咪笑佢嘅，係啦。然之後跟住你咪講咗一句話，如果你笑我切咁樣嘅，係啊 ，OK， 係嘛？咁最後咧，究竟有幾多個人要切咧？同埋係邊幾個要 name 出嚟嘅？我應該記得。我記得。
喂，淨係要講埋人名㗎，唔可以淨係係啊，要講埋人名啊，講埋人名㗎，唔係數量啊，除咗數量，仲要講埋人名㗎。女仔前人名。係啊，而家係得阿 Gary 清咗嘅啫。等陣先，有咯有啦，係咪真啊？係咪真啊？喎。我 cap 咗圖啦，呢個子晴 says 3個 Kenneth 南 B Tony， 恭喜你！係真實答案嚟㗎嘛？嗱咧，因為咧之前咧，你聽我講先，因為咧之前咧我都見到咧喺Flash 嗰度咧都有其他人咧講話咧係我有份嘅，但係我係冇份，因為有一個鏡頭好清楚見到我係，我唔玩啦，我唔玩啦，所以係冇我份嘅。睇翻 VAR。係啊，睇翻 VAR。恭喜晒喺邊？講多次。子晴，我唔記得啊。你肯定㗎嘛？係佢第一個嘛？OK good，恭喜晒。仲係蒙呢個深度㗎。但係其實我哋要點俾佢㗎？Yoshi 話佢會自己揾佢喎。？OK 好啊，你自己啱啱講㗎嘛？你咪同人食個飯咯。食個飯。好，我哋準備下第二題先。係好，好。為求公正，我哋俾大家睇下先。係真嘅，係真係嘅。OK。食個飯咯。咦，係咪永國跟同 Yoshi dating 啊？哇！終極喎呢個，終極喎。唔係，等先，我哋玩埋個杯先，我哋玩埋個杯先。點玩法？唔係咁。玩埋個杯先點玩法？我唔識玩個杯。唔係，而家係直接落去問埋第二條啊？定係我哋又傾係咯，又傾一陣偈先咯。又傾下偈先咯，睇下大家有冇咩問題先咯。問幾時找數？嗱，其實咧找數呢方面咧，喺個劇裏邊咧，我就已經間接找咗㗎啦。因為上市嘅時候咧，就阿小龍就攞個棍打咗我。你找咗？係啦，我找咗㗎啦。都除咗褲嘅，找咗㗎啦。都係啦。咁所以你問我咧，其實係應該問阿 Peter 同埋阿 Lockman 佢哋選擇幾時找數嘅。嗱，嗰個就係男 B 嚟嘅，係啦，咁係男 B 要切咯，係啦，你啱，係啦，係啦，咁就要睇下有冇3.0咯，係啦，係就變咗個公，係啦。哇，好複雜喎！如果你切埋嘅話，我哋個關係。唔係啊，做到咁 friend，即係因為佢已經冇性咯。係啦，你會接納佢開始。係啊，你會摸摸手。係啊，喂，有人問咧話 Kenneth 點解會有群咧？係啊，其實我都想知嘅。唔係，即係講真啊，我自己作為演 Kenneth 嘅，我都唔知呢件事。其實即係會唔會即係導演或者編劇都講一講？咪老屈咯。我哋寫咪屈你要講咯，覺得你有條裙係最引起觀眾有一啲遐想，點解你會有條裙咯？但係我哋拍嘅時候，希望佢係好正常，即係唔係好 surprise 咁演嘅。我有條裙有咩唔出奇啊？咁樣係。係啊，而最好笑係上市嗰場戲要交代翻噶嘛，我都覺得係冇問題噶，即係話著唔著翻嗰條裙啊？我都覺得係咯，著唔著翻我嗰條裙？我當其時演我都係逼自己信嘅，我係逼自己信嘅。同埋我有一場我好中意我覺得幾好笑嘅，但係未必有人會識笑，就係佢阿麗英同埋 Jeffrey， 跟住咧好似第一季咁樣整咗件 detach 嘅 hoodie， 跟住嚟到話，跟住你話哇好核突啊個 hoodie， 跟住麗英話我設計喎，跟住你做一個好自然嘅翻，你設計咁我點啊咁樣？其實呢個都有少少岑嘉琪平時嘅。係佢嗰啲動作。OK， 再睇下有冇人問下點解條裙嘅 size 又啱女 B 着？喂，其實喂，其實好 detail 我問得，係啊，好仔細。嗱咁講啦，如果要我認真答嘅，你知係演戲嚟噶嘛，即係劇情嚟噶嘛，其實唔需要考究太多。OK， 好，係咪可以問第二條啊？已經傾多陣偈傾嗰陣先。OK， 好啊。有滿食。喂，不如講下咩啊？
我同阿 Lu 嗰啲場口啊。哦，係喎，一開波有人留言讚啊，話你即係話阿子君喺面檔同阿小龍講嗰段好有意思，好正，你分享下。其實個次序咧就應該係我有同導演傾嘅，咁導演都話其實喂第二季其實呢個角色應該冇咗㗎咯，which 我又冇反對嘅，因為我覺得係嘅，因為佢已經完成咗阿信上面要做嗰樣嘢㗎啦嘛。即係嗰個喺佢阿信歷程裏面，突然之間俾人出賣，同埋嗰個即係佢嘅大困難啦，最大嘅困難啦，已經完咗。咁咧係突然之間有一日阿簡就好興奮咁 message 我，咁話：喂，揾到個位俾你啊！做咩啊？你做個麵檔老闆啦。咁呢個咧，我係要多謝 Iris 嘅，因為原來係 Iris 諗出嚟嘅，係啦。多謝你啊，Iris 啊！係啦 ，Ludo 咧，就係咁咪即係 Ludo 咯咁樣。咁去到拍嗰日咧，畫嗰成個仔咧，阿簡都仲話唔好啊，會唔會多得滯啊？畫埋佢啦咁樣，所以係有鬥，但係我係畫。咁但係其實我係冇乜我係好多謝1.0嘅時候，我同佢有咁深厚嘅兄弟情啦。咁同埋嗰陣時係應該拍完傳走人，拍完係啦。咁傳走人嗰陣時都係有啲係啦遺留咗落嚟嘅一個中間嘅，所以係有啲嘢係唔係好需要建立嘅，我覺得。一嚟到就淨係會覺得我咪同個老朋友傾偈咯咁樣嘅嘢。咁不過我係其實好靠你去做嗰個尷尬咯。即係你望到我好尷尬。係啊。OK。因為我樣做咩？唔係啊，因為我係覺得理所當然啊。即刻 cut 到。要杯啊！係啊，南邊飲個杯，我驚冇人要即刻。唔好講。係咯，所以我係好自在嘅。我同你做嘅時候。咁係咯，咁你咧，你又點睇？唔係因為嗰陣時我好記得嘅，即係尤其是我哋第一場應該就係我哋見翻嗰場先，我哋順落嘅，跟住然之後咧即係雖然咧我哋即係喺平時即係off 咗嘅時候，咁我哋梗係會繼續傾偈啦，即係我哋平時，但係好特別㗎，我都好記得個 moment 就係即係當真係入翻去嗰個情景嘅時候咧，第一眼見到你咧，嗰個感覺係好自然即刻發生，好複雜，好古怪啊！即係一個最 close 嘅真係老 best， 然之後曾經你對我做過一啲咁樣嘅嘢，然後突然之間我喺一個，因為我翻嚟其實係諗住即係見下嗰個老闆，即係當初佢咁樣去幫我，即係點知我又搞咗你一鑊，係啦，點知又見到你喎？跟住所以咧嗰場，我覺得即係阿簡、阿峰同埋阿 Iris 佢哋都寫得好好，佢哋唔寫好多，亦都唔講太多，但係留翻嗰啲空間俾我哋唔講嘢。係啊，即係嗰啲唔講嘢入邊，我覺得係講到最多嘅嘢咯。係啊，即係好，我頭先好似啱啱咪今日定琴日都同你有一個討論，就係其實同一個老 best 咧，如果太耐冇見咧，最唔出聲嗰啲時間其實係好珍貴嘅。即係你可能係諗緊對方會點樣去做，但係其實大家都好安於可以有呢一個沉默咯，有呢個唔出聲嘅空間，去享受對方喺側邊就同你食一碗麵啊。咁同埋嗰個係你咯。即係如果俾其他人係你，唔會可以即係點樣即係好鬆咁樣去做嗰樣嘢噶嘛？唔係同埋係咯，呢個都真係又要好多謝阿 Alan 同埋阿 Ron， 即係我哋剪係啊，真係即係佢哋喺呢一場咧係即係剪得好靚，好好啊！係啊，即係每一個 moment， 即係所有嘅一啲靜嘅 moment， 我覺得係我講咗好多嘢啊！就係喺嗰啲時刻裏面。我覺得好正，多謝 ，thank you。我咧係想你即係喺嗰場你翻嚟嗰場咧，即係我再問你，再問我嗰樣咧，我多謝你留咗嗰個靜默眼神咧。當佢問嗰個問題嘅時候，即係話科技係咪乜嘢？科技係咪
係咪真係改善幫到人類係啦。我好多謝你哋留咗個眼神俾我㗎，因為咧我嗰刻咧，我拎張凳嘅時候咧，我真係諗翻啊，你又想同我翻返去大學嘅時候去討論呢啲嘢喎。所以我先至會坐埋嚟㗎。即係我，所以我覺得啊，而你又剔到嗰樣嘢喎。你覺得我哋翻返去有啲咁樣，所以我係咯。我覺得嗰場我覺得好正嘅嗰個位係，即係前面我一路好 suffer 啦，即係所有嘅朋友已經離開晒啦，跟住然之後，但係我自己心裏面我自己想像嘅嗰樣嘢係，我諗我唔係特登嚟揾你嘅。我係唔知點解我行下，你跑完步係咯，我跑完即係我即係想去衝一衝，令到自己可以清醒下，但係其實解決唔到啊，所有嘢都解決唔到啊，即係全部喺晒呢一度，即係所以我話我喺我自己想像入邊係我一路行，跟住但係個身體就係一路咁樣行下就行咗去你度。嗱，我想講下小龍勁啊勁在咧，唔好講呢個勁字咁樣。哦，勁啊勁在咧，係啊，講啊！佢頭先講跑步啊，或者之前發生嗰啲咧。嗰場戲嗰啲戲未拍㗎，即係拍咗呢一場面檔先㗎，而佢係可以有呢個想像力去做到嗰個沉澱，然後其實係佢哋剪出嚟嘅啫，唔關我事。係佢哋勁，你都勁。走啦，講完啦。不過 thank you， 即係多謝 IT 9即係一班團隊喺。即係呢段時間啦，即係我作為一個我作為一個嗰陣時好想演一個反派嘅人，然後佢哋成就咗我做一個反派啦，而即係亦都係喺一個咁好嘅 project 裏邊係得到即係大家一個互相信任嘅團隊，一班你哋好支持呢個 project 嘅觀眾，係啦，就係咁咯。咁你要問問題㗎咯喎。球證已經翻嚟㗎啦，我哋講完㗎啦喎。好，我同阿 Gallus 講咗個答案先，你揸住先。好，你吹水住先。跟住落嚟嘅係有咩獎品？係呢個啊？錯咗音樂，錯咗。嗱，又唔係嘅，依家係 live 嚟嘅，係啦。依家係自己中意睇乜就睇乜㗎嘛，係啊，最尾。點？呢個加冕過嘅杯。係啦，咁可以滴落水度嘅，一滴兩滴一滴三滴兩滴三滴。係啦，睇下邊個觀眾攞到啦。好想要隻杯。開心返嚟，好 OK， 好啦，咁問咗好啦，我哋第二個問題啦。好，都係係啦，送杯嘅。係藍 B 飲過嘅頭先。嚇，藍 B 飲過咩？又老屈啊！又老屈啊！幾時有飲過啊？食一啖啦。OK， 好啦，咁條問題咧就係喺第一季嘅時候，阿信失戀，跟住咧佢喺屋企唱 K， 佢唱咗嘅嗰隻歌係邊個嘅歌，同埋叫咩歌名咧？好，交俾 Gallus。阿信第一季失戀嘅時候，佢喺屋企唱 K， 佢唱咗嗰隻係咩歌？係啊。裏邊有名㗎。好難啊！我估大家應該即刻要抄啊！咦？我嗰件咧？有冇我嗰件？唔記得啊！啊唔係喎，我嗰件好似攞咗喎，我喺屋企喎。有冇人答緊啊？我想問。好似喺屋企喎。你揸住先。係唔啱，唔啱，唔啱，唔啱。古江仔，佢冇一個音。真係好想唱歌啊！係咪4個字㗎？係4個字。4個字。呢個係男定女唱嘅？男定女？主唱係男定女？男嘅。主唱係男嘅。暫時都仲未有人啱係嘛？未有人啦，未有人啦。即刻開翻第一季嚟睇啦！係啊，即刻開。睇得切咩？仲未有人啱啊！隻杯啊！隻杯啊！我唔着好熱啊！做咩自己着真係好熱啊？好得意㗎呢個。仲未有？未。個歌名唔啱，有啲係嗰個方向㗎啦。
但係個歌名唔啱。哦，真係啊，即係個方向啱喎。喂，嗱，方向啱㗎啦，大家啱，但係個即刻歌名唔啱。噏晒嗰啲歌名出嚟啦！噏晒啲歌名出嚟啦！阿信俾兩個音嚟啊！而家係冇留言啦，冇人定係啱 hang 咗啊喎，？冇人啱喎。我有信係啊，有冇兩個音啊？兩個音。俾字好啲啊！俾字好啲。有人好近㗎啦。一個字一個字。歌詞係邊個字？歌詞我唔記得呀。我講嗰個組合名啦，不如組合嚟嘅，OK，組合嚟嘅，係啦，組合嚟嘅，俾多個 tips 先，係啦，俾你再。哇，咁快啦，快啦，組合嚟㗎！係咪？你唔好講啦，你唔好講，俾人哋估啦。俾你係啦，發個音啦。唔係。喂，你都係 rap 啦，你都係 rap 啦，你都係 rap 啦。哦，我係呢個，係啊。係未有㗎嘛？未有㗎嘛？睇到㗎嘛？有啊，誒。cap。係呢個 Isaac Lam X。Isaac Lam X。終止戀愛。哦，終止戀愛。好，個答案咧，個答案就係 E-Kiss 嘅終止戀愛。好啦，你可以唱幾句嚟聽下啦。唔係啊，歌詞係咩啊？其實唔係 Iris 講我都唔記得咗，其實你記唔記得啲歌詞啊？唔記得，我連點唱我都唔記得啊！乜嘢啊？嗰個五月天啊！乜嘢 ING 喎？咩啊？戀愛 ING 唔係五月天咩？搶走你。你唱啊！冇啦。我是我會妒忌，我會擔心，我會搶走。冇錯，啱啱大家聽到嘅係阿霞嘅歌聲。有冇人想聽成首咧？喂，咩啊？繼續啦，第三條啊，第三條中鏡。喂，咁要我仲未諗到啊，因為想諗難啲啊！喂，真係要好難啊！呢個諗難啲，呢兩條我都答唔到喎。不如試下觀眾問翻我哋啊！觀眾問，有人話想要件風褸喎。風褸有冇得可能有啊？有冇可能有風褸喎？導演，但係寫晒我哋啲名喎。導演，風褸有冇得送一件㗎？係咪你嗰件啊？寫住阿一件，簡可以一件，可以一件。咦喂，哇！增加禮物啊！即係而家係咧，而家喺 live 嘅人咧，你哋開心啦，因為阿導演咧決定增加多一份禮物，就係而家呢件披得嘅風褸。哇！呢件風褸真係堅靚，又保暖係嘛，又型。咁咧我哋一陣第三條嘅問題就係風褸啦，好唔好啊？最後先係送呢個披皮公仔啦。好啊，可以。有冇第三條問題而家？未有。第三條係呢個先好唔好？嚟，哇，好緊張，我都想玩。有啦。難度十粒星啊！嚟。第三條我聽到㗎啦，已經，但係完全唔會知嘅，我而家。嗱，再重新講一次。嗱，呢一件咁靚嘅披得嘅風褸咧，阿導演就話可以送出一件。咁咧就係啦，咁就係而家就係第三條問題嘅得獎禮物就係呢件風褸啦，係啦。唔係呢隻公唔係披皮係最後，因為佢係限量100隻㗎咋。OK，披皮着住先。係。揾到未啊？我哋而家啊嘛。你有冇啊？你係咪啊？公司搞。係呢個我知道，係啊，但係答案你知就得啦。我哋開始我哋自己出嘢。我哋開始買自己嗰啲嘢。其實咧，半夜呢啲人幫你整晒啲嘢出嚟。知道咗嘛？喂，好啦，知道咗，我哋問第三題啦咁。好，OK，好，第三題咧就係
Johnny 仔喺酒店嗰度準備俾人捉嘅時候，跟住然之後佢跑走咗，然之後佢一下跳咗上車。OK。第幾個係第二個係第二個係。我估你問咩啊？車牌 number。Exactly 係啦。你記得啲嘛？嗱，車牌 number 大家記住啊，即刻 send 出嚟啊嗱。係求證喺度，唔使咪唔使。冇意思嘅。我想問係第幾集？問題係 Johnny 仔喺酒店逃走嘅時候跳上嗰部7人車。哇有啊！好 Albert，等陣先 ，Albert K 底線 DY TT828，恭喜你！恭喜晒！哇，好勁啊！我哋係咪有內鬼啊？係咪自己啊？你肯定係嗰個先啊？因為我見呢度個順序係佢係司機，但係你係啱㗎嘛？呢個係第一個喎，真係喎。 OK， 唔係最緊要你啱得啦。好犀利，真係好犀利！我哋覺得你一定係嗰個司機，你不如自己認咗佢啦。咁要嘔翻出嚟。係啊。係咪跟住最後一題啊？哇！最後未諗到，佢哋未諗到，要終極對答。好，我唞下先。跟住即刻照佢哋啊！嗱，好勁啊！真係，太快，好勁啊！啲人話實至名歸啊，真係實至名歸。佢話係佢車走 Johnny 仔㗎，真係咩？佢話係真係我車走。真係㗎！係啊，唔好信，唔好信。係啦，唉，點搞啊？喂，我哋呢個時候傾偈嘅話咧，即係趁終極問題未有嘅時候傾下偈咧，有人問我，即係有冇可能我哋原班人馬再玩啲嘢？其實我覺得都唔係話冇可能發生嘅，係啦，實有嘅，睇玩咩？咁如果問下，如果真係如果玩 pickleball 唔知得 High rock 唔係如果問一齊耍太極啊！問下大家，如果我哋呢班人搞舞台劇，大家會唔會想睇啊？然後就係、如果而家預售，咁我哋睇下大家俾個曲，你哋可以俾錢。哇係，你真係入晒血㗎咯喎！做到即刻俾個曲大家。其實係 TT828，聽得我哋。即係入晒血喎！有冇人應啊？有喎，即刻買爆喎，睇啊！買爆啊！到時我哋有個 promo code 就係 TT828，有睇呢個 live 嘅就可以平少少，減5蚊咁樣。唔係828，即係830蚊減2蚊。唔係，即係有人話騙案啊！有人話騙案。係嘅，咪點都好啦，我哋開心啦，希望有啦。咩都得啦，冇錯，乜都得啊！有人話雞棚喎，好，我哋就決定原班人馬搞一個雞棚俾大家。喺街市嗰度。係啊，搞個雞棚，咁啊最平嗰個雞棚1288。邊個講啊個雞棚？你邊個網民？唔係啊，呢度有人講啊。可以賣韭菜啊！佢逐條買咯。佢心水好清啊！我只可以話，佢心水清到一個點。唔係啊，即係個舞台劇叫雞棚，然後嗰啲 souvenir 係韭菜。好啊，好啊，好啊。嗯。有冇啲網民嘅問題要回應啊？有啊，有冇人
人想問我哋問題啊？哦，有人問咧，應該推走講下晒 Kenneth 嘅平行時空。其實咧，當初知道要拍呢個平行時空嘅時候咧，我係有啲驚嘅。驚咩先？係真係嘅。做唔翻咩啊？驚做唔翻嗰個，即之前嘅嗰啲角色。即係例如教速嗰個咁樣。係。你有冇特登咁啊做過功課去之前個角色啊？有少少嘅，有少少嘅。但係跟住又有個諗法，就係覺得即係得唔得㗎？出到嚟啲觀眾接唔接受啊？佢哋會唔會覺得呢件事好黐線㗎咁樣？咁但係我又唔知點解，我覺得唔係啊，人生都未試過。咁我又好信導演編劇團隊，我覺得好啦，癲一次啦。咁啊，好正頭先你出嚟嗰下，我嗌到癲咗。嗱，我記得咧，我拍攝嘅時候咧，我係最後先至演教速嗰個嘅，即係拍咗巴西龜先嘅，跟住見到阿蒙玲嘅時候咧，咁已經有一種好古怪啦，係啦，咁然後咧過完啦，跟住到拍同阿 Lockman 拍就係演鐘信立啦，咁都 OK 嘅，跟住去到要演呢個教速嘅呢個阿麥浩然咧，我係諗緊，喂真係有啲尷喎，導演，我30幾歲喎，即係我要着翻校服喎，係咯，即係得唔得啊？啲人話梅子林最似啊！嚇？梅子林最似 Lisa。哦，係 Lisa。呢個有個小插曲，其實係當時劇本未有呢個梅子林嘅，即係未有呢句嘢嘅。跟住Hannah可以分享喎，係你提翻我，你話我話記，因為我諗翻起我哋元老山卡啦，我叫 Lisa 啊嘛個角色，之後我就不如用埋。係啦，就用埋落去嘅，跟住就最後咧就扮好似有啲嗰啲記憶錯亂啊，撞咗個頭度咧，梅子林點解會咁嘅？即係咁樣加埋落去玩嘅。咁所以呢個係一個surprise 嚟嘅。但係當我演呢一個麥浩然嘅時候，我都唔理啦，豁出去啦。咪最慘係咩啊？最慘我係演阿 Josh 仔嘅同學，因為好怪嗰種感覺。佢有一個幫你包晒啊！你冧咗7年。係啊，冧咗7年。7年班。跟住仲要最癲係咩咧？咁啊，各自我都會遇到唔同嘅人噶嘛。咁啊，麥浩然就係遇到阿炳啦，同埋阿 Gladys 啦。跟住最好笑，我仲要扮晒真係一個學生啦，走去同阿 George 仔講話唔啦，你阿媽好煩啊！話我冇啊，我真係只能夠真係，我唔理啦，我 enjoy 玩咗佢啦，都好難信自己真係一個中學生㗎啦，係啊，仲 OK 嘅。OK 嘅，出到嚟係 OK 嘅。然後嗰陣時導演話唔係點都一定會有呢一場就係4個人互指，我話得唔得㗎？你真係拍到㗎？即係啊，我哋點都會拍呢一場。咁啊，當拍完嘅時候，我都喺度諗㗎啦。到時出街點咧？我係好期待嘅。即係至於今晚睇咧，我係覺得我自己都呆咗，成日呆咗。咁啊，希望大家中意啦。呢個係導演同編劇嘅心思啦，係啊。不過你講起呢個咧，咁因為你頭先即係呢一場其實都係 CG 嚟㗎嘛，因為冇可能有4個你出現㗎嘛。我都諗起咧，我拍即係帶住Vision Pro，然之後翻去幫恰嗰場嘅，嗰場對我嚟講都難㗎，真係。難啊！係啊，因為真係綠幕嚟嘅啫嘛。喺網民已經睇得出係高難度演出。然之後你仲要你全棚其他嘅幕後企晒喺度望住我，然後後邊就係綠色，跟住嗰陣時我就唔係咁係啦，即係阿簡亦都有即係俾咗一啲 image 我嘅，即係佢話大概可能係一啲咩位嘅，咁跟住我嗰陣時我就好記得即係佢講咗我譬如話即係翻去幫恰嘅時候，跟住我記得嗰陣時我第一個畫面咧，我係諗起4800先啦，係啊，因為嗰個我係好記得嗰陣時第一季嘅時候咧，嗰場我覺得好正啊，因為又整到即係好靚，係個燈光又整到好靚，係啊，跟住然之後我知道佢哋一定會後期再做少少沙龍 feel 嘅嗰種噶嘛，咁嗰度啦，跟住然之後我又諗起第一季嗰陣時，我哋應該我記得係唔知應付環保膠啊嘅一場戲咁樣嘅，
即係我哋話唔可以用交叉啊，唔可以。我哋嗌外賣嗰場。因為咧嗰場好搞笑，你仲記唔記得啊？收埋晒啲膠嗰個。應該係懵拎，總之唔知揸住個叉一向後掉，就啱啱你接住咗嗰下。咁所以我係好記得嗰啲 moment， 咁跟住但係係啦，即係嗰陣時記得呢啲所有嘅場景嘅時候，就即刻諗起即係好多感受咯，係好好玩啊，所以係。同埋 CG 你嗰幕飲咗洗頭水，個個都好正啊！嗰個好 Q 到我哋啊！變咗咯，但係嗰個好好笑，即刻啲人 cap 咗出嚟。喂，其實幕後洗頭水呢個idea 係咪 inspire by Yoshi 啊？多謝大家支持我嘅旅遊節目，多謝。係啦，喂，大家補充下，因為嗰陣時我哋拍第一季嗰陣時，咁嗰陣時已經知道 Yoshi 係神婆嚟㗎啦。咁佢話佢有去過秘魯，係啦，去過秘魯講過唔係啊，好似要飲嗰啲洗頭水啊咁樣。跟住咧，唔知邊個人聽到就咩啊？飲洗頭水係啊，跟住就開始唔係洗頭水，係死藤水啊咁啊，跟住就烙印咗喺我哋嘅腦海入邊。我記得第一季用洗頭水嚟講。係啦，我哋第一季係 off cam 係完全沉迷咗喺呢個 topic 嗰度咯，就係間房，好似 Johnny 係咪 Johnny 就係間房度係咁喺度講呢個話題，跟住又攞晒啲牌翻嚟咁樣同大家抽牌，好笑。唔係殺科嗰日講啊嘛，唔係第一個係殺科嗰日講啊，定係咩啊？唔係啊，唔係係咯拍緊嘅時候講嘅，我記得。係，但係又真係 work 喎，但竟然擺到落第二季。然之後就跟住佢呢個角色就真係要洗咗頭洗咗成個禮拜都冇料到。好正，冇譜嘅，起唔到譜。我想問有冇人係 get 到係會嚟自 Yoshi 嘅呢一個？應該唔會啦嘛。喂，有人問啊，小龍可唔可以分享下同古山拍戲喎？哦，分享咩啊？你想？即係有冇俾佢個氣場壓到啊？可以回一個就冇分享咁嘛。係啦，有，梗係有啦。多多俾你啊！導演要唔要？大家好記得即係古生一出場嘅時候，佢背住㗎啦，跟住就企喺嗰個望住維港嘅嗰個玻璃嗰度，佢係慢慢嘅嗰個轉身，你知道佢嘅氣場幾犀利。我嗰個跌咧好自然發生嘅，唔係演出嚟嘅，太犀利啦佢嘅氣場，係咪啊？然之後彈翻起嗰下咧，彈翻起嗰下係最緊要係張梳化夠彈，係啦，佢令到我可以企翻起身繼續面對佢。但係嗰場係好好玩嘅，即係古生係真係好好嘅，即係佢好開心啦，即係佢真係會願意同我哋去玩呢件事。你知道佢幾耐冇拍過電視，係啦，即係喺我哋呢一度佢竟然會願意，係啊，咁我哋係真係好多謝佢，好開心嘅，即係佢參與，然後即係佢又信我哋，即係我哋做呢啲咁傻咁低能嘅嘢，佢又會陪我哋一齊玩。喂，阿簡，你不如分享少少啊！我想問下先，阿簡你究竟同古生食咗幾多餐飯先可以睡到佢過嚟？咁又唔係好多餐飯，咁唔係咁我咪白日之下都係佢投資啦，跟住其實咪之後佢應該唔係 IT 狗之後先白日係，跟住佢又成日有時譬如食飯啊或者某啲場合啊都會話喂最近 AI 咧咁樣，即係佢好醉心講 AI 嗰啲嘢，佢咁又係咁傾，跟住我哋 IT 狗會唔會有第二季啊咁樣，跟住我開頭真係喂呢個客串喎，佢好唔好？咁有一次又係喂係咪客串啫？咁 casual 佢即係佢好咁樣啊？佢係啊，佢係好好係，跟住咁我哋另一位監製 Debbie 啊，佢又係佢喺總會又同佢有做嘢咁又問啦，跟住係咪喂 Aaron 送咪有一次唔知係傾啲咩劇本又問你哋，喂不如講 AI 嗰啲嘢，跟住係上翻網冇㗎，咁啊總之好多係咯，咁佢講因為咁啊真係，因為我哋去寫劇本嘅時候，我哋覺得第五集嘅時候係都要需要個重量級嘅嘉賓啦，咁樣跟住就諗起揾阿老闆啦，顧老闆係，咁佢講 AI 佢真係研究好多嘛，揾佢教啱晒咯，係就係咁咯。
佢可以滔滔不絕㗎，我好記得。係啊係啊，一講 AI 應該你哋係係咁講係啊，佢又係咁傾咯。佢都係Big Tech 嘅 boss 嚟嘅。係，唔係佢都搞緊 AI 㗎，佢而家好啲咯，係。同埋有人話講下龍 K。唔係咁，我哋想揾一個好大對比嘅，但係又喺現實真係好紅嘅一個年輕人偶像咁樣，所以就諗起李龍基先生啦咁樣，跟住就唔係我哋都諗咗一個咁嘅 set，但係我哋未套到真係揾邊個人嘅。反而我覺得 AK 係好笑嘅，因為我哋係喺度抄，跟住揾，跟住後尾抄到 AK 有隻歌。我記得係我揾到嘅，我記得係唔知天羅定通有個編劇，跟住就話一定要咁樣行呢個 set， 跟住我就係咁炒啲嘢同你有關咯。我突然間咧記得係開會啦，喺長台突然間唔好嘈，唔好係咁討論，我話唔好講，唔好嘈，唔好講嘢，等我講，因為我會唔記得 AK 有隻歌叫《信之卷》咁啊。跟住然後佢哋即刻 get 到啊，跟住然後我即刻查係幾時出嘅，點知係好啱啱 fit 晒，係啱啱我哋第一季完咗冇耐啊嘛，係跟住然後就玩咗呢個 set 咯，跟住然後因為有 AK， 跟住然後就係咯龍 K 我哋龍基先生，跟住就每一個都真係多謝佢哋嚟玩嘅。係啊，石修個仔咧，呢個就好，呢個就我哋成日想玩即係大台理論嘅升華版，咁一定要揾一個咁，因為我哋玩好多 meme 嘅嘢啊嘛，咁我哋 meme 同我諗喺大台裏邊一個最強嘅 meme，其中 icon 就係石秀催眠術。你打石字可能已經有收催眠術，好似已經係一個 term。係啊，跟住係啊，跟住所以，但係咧，如果真係揾石秀哥嚟，咁我覺得好似好啱數，我哋真係唔會俾你估到啊嘛，所以不如揾阿 Sam 咯，即係佢仔仔嚟一齊玩，咁佢即刻應承係啦，跟住後臨尾我哋突然間教佢你黃金 Sir 啊咁樣又識埋佢，咁我覺得呢個我記得同阿 Sam 傾嘅時候都哇正好，真係有嗰種父子傳承嘅咁，而我哋食飯啊，我哋去完宣傳食飯，跟住原本去緊餐廳，跟住冇位，跟住轉去另一間餐廳因為行入去即係1000人一張台就得嗰張台，即係緣分。跟住佢好似你見到先，跟住係咁。仲要佢個仔，佢全家喺度食飯啊！我懷疑係咪催眠咗我哋就可能，其實見唔到，好離譜啊嗰單嘢。係咯，就係咁樣咯。同埋我覺得阿 Sam 咧真係演得好好，佢真係演得，佢同佢老豆嗰個，佢同佢爸爸嗰個節奏係一模一樣㗎。所以即係仲要即係佢去演翻自己爸爸嘅嗰樣嘢，我覺得好正。我係笑到收唔到聲，我睇嗰集嘅。同埋阿石修哥 approve 㗎，我哋嗰日係啦 ，well done， 好有型，好有型，係啊，好 creative 咁樣，好有型，真係好正嗰集。係咯，真係咁。我笑得好開心嗰集真係。好啦，你繼續啊，點解做咩？咩啊？想聽阿琪琪分享喎，分享少少喎。係啊，佢就好想聽你分享。琪琪分享完，咁我哋又問埋終極問題咯。Hello，我分享啊，走晒啦。Hello，今晚我一個喺度啊。咩？我分享啊？我分享其實第一季之後做第二季嘅 Never， 我覺得我唔知仲可唔可以攞翻 Never 嗰個狀態，我有擔心過。跟住我真係有走去睇翻第一季 Never 係點樣，睇下可唔可以做翻，即係4年之後啦嘛話晒，睇下 Never 之後會唔會有啲唔同，再睇埋個劇本。咁我發覺點解要遮住啊？點解啊？你有啲咩唔見得光啊？好，唔該。知邊個？喂！有問題咩？冇啊，嗱係冇啊。遮。係啦，咁第二季嘅 Never， 我覺得佢係有唔同到㗎。點樣唔同咧？佢而家有自己 costume 去破地獄㗎。咁我着住佢。都深夜咯，你肯定着住。點解會喺度㗎？大吉大利，百無禁忌。我記得 fitting 嘅時候，第一下感覺好似啲人我呢啲 ingression 咁，所以先寫落去，即係畢業袍咁樣。
第一次見到呢個 costume， 我第一次見到呢個 costume， 我係呆咗。喂，你仲有頂帽，好差，你頂帽真係好差。點解會有呢個 costume 喺度啊？跟住你着㗎嘛？係，所以我覺得第一季去到第二季嘅 Neva 係有成長嘅。咁我都盡量想表達到佢嘅成長。我覺得佢第一季係有啲少似係小朋友，但係雖然佢睇通晒所有嘢，有啲似小朋友嘅。我覺得第二季佢就大個仔咗少少咯，即係好似小學去中學咁樣。因為 cap 晒圖咪我收翻。係呢件咧係唔會做獎品嘅。應該多人想收到呢件啊！呢件嘢喺邊度買㗎？呢件嘢喺邊度買㗎？係咪用過㗎？係咪用過？我哋係咪問問題啊？最後一條問題。已經準備好啦，第二條問題。係咪問大台理論嘅嘢啊？你出嚟㗎？唔係，好緊張。係咪講接緊要？係。要入少少。但係知道答案係嘛？我唔知啊。哦，咁你要細聲同佢講先喎。我哋隻鴨咧？呢度。隻鴨呢度。做咩拆咗個鬢邊啊？有喺度嘅，有喺度嘅。散咗啊！散咗頭，有少少出汗啊！佢。係啊 ，hi。而家我哋講下廢話先啦。原來佢哋對緊答案嘅時候，咁話説咧，喂，我突然間咧，我記得頭先個 comment 咧係問有冇邊一刻係最難忍笑、最焗蟹。其實有一下咧好焗蟹，但係好彩我勁開心嗰個 cam 咧，嗰時阿樂喺我隔離，即係嗰支 cam 咁樣射埋去，影住我哋嗰時係 PPA， 咁啊我坐呢邊，我同阿樂坐呢邊啦。咁你同阿 Kenny 咧就喺對面嘅，咁就係你哋飲嗰個 extra hot 嗰個咖啡嘅時候，哇！我笑到啊，跟住咁啱咧嗰支鏡咧，仲要咧冷少少薄啦，佢面見到我震緊嘅，我忍得好辛苦。因為嗰場係好癲㗎，因為當你講咗話 extra hot 呢樣嘢之後咧，跟住嘉琪個衰仔佢真係心諗啊，喂，一定要有好勁嘅煙啊！係啊，跟住之後咧，搞咗一陣，跟住嗰陣時咧，跟住我哋嘅道具部同事又好好啦，跟住然後佢即刻咧，佢入邊插香啊，係啊，所以咧。佢入邊插香啦，跟住然之後我哋拿上手，其實個杯嘢都真係好熱㗎，即刻。然後好記得嗰陣時，一打開嗰下，蘑菇雲，哇！成個蘑菇雲嚟講啦，蘑菇雲噃。哇！我哋忍到咧幾辛苦啊嗰陣時。跟住咧，你哋個樣咧飲同埋之後飲咖啡話，溫溫頓頓於你向後跌㗎嘛。啊！哇！我又係震到，好彩支 cam 唔係影住呢邊啫，咁啊好難頂啊！跟住我真係同阿樂講話，我終於知道點解叫白卡順啦。你唔係爭好遠嘅就話俾你聽。喂，好啦，我哋可以問問題啦。準備好啦。OK，係啦。咁話説啦，咁都係同一集嚟嘅。就係咁咁佢哋嚟想買PPA啦，咁我哋有一場戲喺度打啤牌噶嘛，咁我同阿信打緊啤牌嘅時候，阿信揸到尾嗰兩張啤牌係咩嘢花咩嘢 number 咧？哇！係咩？阿信揸住嘅嗰兩張啤牌係咩花咩 number？唔係即係係啦，兩隻㗎，係啊，即係知兩隻唔同嘅，兩隻唔同㗎。你自己記唔記得？有一隻有呢兩隻，係啊。要有花，要有花。係有講埋花 number 同花。爭一隻，兩隻一齊講喎，師兄。唔啱。今次係咩獎品？再俾人睇睇。係呢個。俾啲動力你。記住係 number 同埋花嗰個花，即係個 number 下個花唔啱啊！頭先我都係司機嚟喎，應該。有啦！哇，出現啦 DJS Shopping 葵扇煙同埋紅竹卡，恭喜你！呢個阿卡我有啲印象，我想上去買嘢。買咩㗎？係啊，佢賣日本嘢㗎，佢賣。係啊，我好似見過呢個阿卡啊。DJS Shopping 係啦，恭喜你！
答案係 Joker 同葵善燕。係啦，葵善燕，好嘢，恭喜晒！得到我哋嘅披皮34號啊！同埋崩咗邊嘅係啊。差唔，我哋預1點，好嘛？即係差唔多，係啊，預1點咯。而家幾多點啊？差唔多啦，差唔多啦，差唔多啦。聲係邊個啊？最後有冇啲咩嘢講啊？想講分享啊？編劇們咧，過嚟講下啦。唔係㗎，你可以唔露面齋揸咪嘅，係啦。支持咁多位演員，繼續支持大家。剪接都講下啦。盧偉倫全走人導演盧偉倫 ，IT 9 2.0剪接，唔係。打波好搏命啊！打波好搏命啊！支持喜劇開場，嚟緊睇喜劇開場。喂，你哋兩個坐埋一齊。嚟緊睇埋喜劇開場，有 Hannah， 6月3號 Hannah， 仲有3號有 Lock 咩？冇啦，冇第二個啦，冇，做乜唔揾其他人嘅你？好啦，走得嚟。仲有我哋套 Cut 啊 ，Cut，睇喎 Cut。我哋頭先一開頭講咗，係啦。IT 9嘅剪接。兩位剪接 Hello， 盧偉倫、Alan 同埋阿 Ron 少。Hello，大家好。靜咗啦。佢打波好搏命㗎。有冇邊場戲最難剪㗎？咪最難剪嗰啲，但係最難忘嘅都好多場嘅。咁你求其噏一場啦。嗱，就係包括即係我成日講緊 Ludo 啦，我覺得 Ludo 嗰場係好感動嘅，即係阿信同埋子君佢哋兩個嘅默契係係。雖然佢哋唔出聲，即係頭先都講過啦，唔出聲，但係嗰個眼神已經流露住好多 history 嘅嘢，我覺得係我好中意嘅。我就係阿信同阿萬君嘅，即係佢哋好似一塊鏡咁樣嘅，即係佢哋係即係睇阿萬君係喺阿信上面睇到以前嘅自己啦。咁同埋再勾起，即係再帶翻個 flashback 就係阿萬君同阿 Mark 年輕嘅時候，其實佢哋都係同阿信嗰陣時個身份好似嘅，即係佢哋嘅一個恩怨啊。咁佢又由萬君個角度去同阿信講翻，即係佢點睇 AI 係好，我覺得好警世嘅，係咯。我有問題，你哋剪片嘅時候會唔會撈亂嘉琪咧？嘉琪唔會撈亂嘅，唔會撈亂嘅，好清晰嘅。係，唔係喺我剪嘅。精神工隊有 DVD 買。OK。好嘅。唔係。仲有啲咩聲？仲有咩？唔係我最後一句啦，唔係喺我剪嘅過程，即係我哋啦，我哋覺得好享受嘅。我哋享受之處就係話，我 feel 到大家都好中意大家自己嘅角色，好演到自己，好顯到自己嘅，覺得哇，原來個角色係咁樣。你哋嘅默契啊、bonding 全部都係好正。其實都唔使點樣話去揀剔咁滯嘅，其實都好重。好開心，即係最多可能係少少甩咳啦。作為 NG 兩個字咁樣，作為剪接，我覺得係好舒服嘅。剪你哋係不得了，不得了，正，好，交翻俾你哋。導演。唔會有第三季嘅，所以。不過我覺得可以考慮下用啲咩唔同嘅 art form 呈現，或者同一個班底再玩其他嘢都會好開心。所以諸位投資者可以聽到得嘛？以下開放。 IT 9電影版咁拍乜嘢好啊？拍第二啲嘢咯，係咯。同埋頭先一齊睇係好感觸嘅，即係即係都經歷咗其實5年啦，即係都唔係4年係咁，佢經歷咗旅程啦，跟住見到
即係大家都老晒，唔係講，唔係，大家都唔係，譬如 Peter 女女幾多歲啊？4歲。係啊，即係記得拍嘅時候都。拍嗰陣時仲喺個肚度。係啊。嗰陣時就啱啱出嚟。係啊。係啦。係啊，跟住嘉琪咧都好幾大啊，真係。我已經有2個啦。係啊。細嗰個差唔多1歲。嗰陣時同我哋講有第2個。係啊。係啊，拍緊嘅時候同佢哋分享啊，勁開心啊！我話喂，我準備我再做爸爸啦。同小一齊分享。係啊，我再做爸爸啦。但係港交所之後佢就冇第3個㗎啦。跟住 Yoshi 你個女幾大？唔係講聲咪，亂笠，呢個亂笠嘅。咁啊冇啦，仲有咩啊？冇嘢講啦，就係咁啦。點都好啦，最緊要係多謝觀眾，多謝你哋每一位支持我哋嘅，因為冇你哋咁樣去追套劇，冇你哋咁樣幫我哋分享出嚟咧，我哋冇呢個咁樣嘅效果嘅。咁啊，多謝你哋，咁啊亦都希望咧，如果你哋繼續支持咧，我哋即係希望我哋真係有其他嘅作品出現啦。小龍，係嘛？嚟，小龍啊！唱歌啲人話唱歌鄭秀美喎，兩句啊，兩句啊，3、2、1。我繼續信，打善蠢，我繼續信，仍然是不改我面容。Show，Thank you，多謝你哋。我唔想再 ruin 首歌啦，好對唔住啊。咁啊，好啦，我哋有緣再見。係啊，我哋之後會再有其他作品嘅，希望大家繼續支持啊！多謝你哋。拜拜。跟住冇人撳咯。係啊。哇，收得好靚啊！你首歌。